OK，呢一課咧同大家講一啲最基本嘅嘢。如果你認為 doTERRA 係一個值得做嘅事業嘅話咧，以下咧你一定要明白咩叫 elite，即係我哋嘅精英；咩叫 silver，我哋嘅銀級；咩叫做 platinum，即係我哋嘅白金級嘅會員。呢三個咧係非常之重點嘅。好啦，咁我響7、8年前咧，我同阿佩奇老師咧就寫咗一個 program 咧，係做咗一個幾日嘅 workshop 咧，就叫做係精英工廠或者叫做精英俱樂部嘅。咁呢個精英訓練營咧開始嘅時候咧，我係講緊就話，當個學員準備好嘅時候咧，老師就會出現啦。咁你準備好未咧？咁如果你準備好嘅話，即係話 mentally 係你真係想嘅，你嘅思想係 focus 嘅。emotionally 咧，情緒上咧，你係即係覺得呢件事係應該做嘅、值得做嘅、喜歡做嘅。咁同埋咧就話技巧方面嘅話咧，我哋會帶大家去睇下啦。好啦，咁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前言咧就寫咗呢一段説話嘅。咁我簡單讀俾大家聽咧，就話咧，我相信每個人都擁有無限嘅潛能，問題就係能夠發揮咗幾多嘅啫。咁過去幾年咧，我做咗做 doTERRA 咧，係喺呢個事業嘅旅程入邊咧，除咗享受到有好多自由之外咧，仲包括係有和諧嘅人際關係啦，同我自己健康啦，甚至乎咧我非常豐厚嘅被動收入㗎。咁喺個整個過程，除咗自己有明顯嘅成長咧，亦都幫到好多啲人咧係一齊成長。佢哋咧係帶嚟樂趣同埋滿足感。咁以下我就唔讀出嚟啦。咁你自己係 clip 咗佢嘅話咧，可以咧，你可以詳細睇。但係最後一句好重要嘅，精英訓練營主要嘅目的就係協助有興趣將 doTERRA 成為一門穩健嘅事業嘅朋友嚇，即係穩健嘅、長遠嘅。係幫佢哋學到咧成功人士必須要掌握到嘅一啲嘅知識、技巧、心態，同埋咧，從而咧希望能夠喺短時間之內咧係能夠獲得一啲嘅成功、一啲 quick win 嘅。咁當然我哋有工具俾你啦。好啦，喺呢個過程入邊咧，我係個 program 咧寫咗好多樣嘢喺度，俾大家睇下咧。喺個底部嗰度咧，我哋一路掃過去咧，呢度咧有11、2個 step 咧喺呢一度。好啦，呢個第1到第12個 step 咧，簡單同大家講下。第一樣嘢就話你要如何開始咧？Get started 係有個 checklist 嘅，即係話你可能要去設定咗你自己嘅線上辦公室啦，你要知道晒你自己嘅會員號碼，係價錢單啊，公司嘅背景啊，呢啲冚唪唥咧，你 get started 咧係需要有。咁然後咧，你希望咧就話，咦？究竟你希望喺呢個 doTERRA 嘅旅程入邊咧，你期待有啲咩？你期望有啲咩？咁你設定一啲嘅適合你嘅短中長期嘅目標。有啲人淨係想做個好嘅用家，有啲人可能係好似我咁想建立一個事業，有啲人話，咦？我用得唔錯，可以同別人分享。我賺少少錢就夠㗎啦。可能係有免費產品啊，再有啲零花錢我就夠㗎啦。咁嗰就係少少嘅。多啲嘅或者係真係好多嘅咧，其實都可能嘅。咁當然啦，唔同嘅目標咧有唔同嘅付出嘅。咁但係可能一步一步嚟，一啲千祈都唔好急。但係要 build on 你嘅 strength，係由你自己嘅強項去建立，而且咧係適合你嘅速度。咁啦，咁第一站咧，其實就要成為一個即係精英嘅或者嘅 elite 嘅 member。其實 elite 嘅 member 咧係唔需要話點樣帶團隊嘅，只要你用下，可能響6到9個月咧，你就好容易咧有10零20個人咧，因為見到你嘅改變啊，因為見到你嘅開心啊，因為見到你嘅學習啊，而你係即係衷心地將你實在嘅體驗、實在嘅進步同別人分享嘅話咧。你身邊有好多本來就想幫助你嘅人嘅話咧，就你唔同佢講，佢都會走嚟問你嘅。但千祈唔好急，前邊嗰啲做好咗之後咧，咁學習、體驗、分享。咁你學下咩叫精油，咩叫好嘅精油，點解要揀 CPTG 嘅精油，同埋咧我哋背後我哋嘅 purpose，我哋嘅 higher purpose，即係我哋一個俾錢俾自己更加崇高或者更加大嘅一個原因去做呢件事，唔係淨係為咗自己做嘅，可能為身邊嘅人、為家庭，甚至為一啲咧你唔認識嘅人，或者係為社會做啲服務嘅，幫到別人又幫到自己，咁幾好咧。咁所以咧，咁你要列一啲名單。你哋嘅名單咧就唔係話叫邊個同你買，因為我哋嘅產品咧即係由即係小朋友到老人家，男男女女，由早晨到夜晚，由腸胃到情緒到皮膚到睡眠到痛症，
又或者係對家居嘅安全啊，或者係旅行嘅即係旅行嘅享受等等咧。原來我哋已經有13個系列，總共我哋有300個 SKU，係響29個國家已經落咗地，有產品喺度啦，完咗稅㗎啦，咁有倉庫有總經理，所有嘅即係物流啊配套嘅支付，我哋都做好晒㗎啦。咁而且有十幾20種嘅 language，咁所以你列嘅名單咧就有邊啲人，你係諗起頭先所講嘅睡眠啊、情緒啊等等嘅嘢咧，可能對佢有幫助。你千祈咧就唔需要一定係話覺得佢一定會聽你講，或者一定會同你買，唔好 judge 住，唔好批判住，記得個名寫咗出嚟先。然後咧，我哋個方法教你點去分析邊一啲人係值得你去深入探索嘅。佢嗰本一陣我介紹大家要睇嗰本 workbook 入邊咧，好詳細用文字解釋俾你聽。但係而家我總括咧，將呢12個 step 嘅啱啱講到，好似係第4個 step 啊，呢度睇到係第4個 step。咁咧就話名單嘅優先選擇，譬如你列咗係100個或者200個名單，可能咧喺100個入邊咧，只係能夠大概有45個人咧，你會值得約佢，或者你會想去約佢。然後你一約咗佢，佢真係可能咧，只係得30個人會出現嘅啫。真嘅，呢個係百分比，呢個係或然率嚟嘅。尤其是今時今日咧，好多人咧 last minute 最後1分鐘咧，都可能會 send 個微信、send 個 WhatsApp 俾你，就話咦佢想改，因為消息實在太快啦。咁變咗嚟講，呢個變數亦都太快，所以咧我哋要更加約得實啲，約得好啲啦。入邊好多技術嘅。咁響30個你見到嘅人嚇，你約咗45個，但係有30個出現，可能有10幾個你要執翻嘅，但可能只係有一半人咧係俾你感召到，佢會 take 一啲 action，可能同你買少少啊，可能成為你嘅會員啊，可能佢想答應你試下睇下用下，都未必買都未定。但係終於咧，你響呢15個人入邊咧，假以一段短嘅時間，可能3幾個禮拜咧，你會有揾到3個咧比較認真嘅人。呢3個究竟會唔會同你 build 咧？其實都唔知。咁起碼咧。喺呢個即係大數定律入邊咧，叫做 PIPES。我慢慢去解釋 PIPES 咧，其實後邊有一個解釋嘅，或者前邊有一個解釋嘅。睇個頁喺邊度先？喺呢度就係話咧，充分嘅準備、誠意嘅邀請，呢啲文字我會詳細去解釋，不過而家唔講住。然後咧，有效地真誠咗個演繹。然後咧，呢個 PIP 之後咧，就去感召佢哋，將佢促成呢個購買啊，或促成呢個學習啊等等。而 finally 咧，當佢真係成為你嘅客人嘅時候，或者成為你嘅伙伴嘅時候咧，我哋要去繼續去支持佢哋嘅。咁呢個 PIPES 咧，翻到去頭先所講嗰個百分比度，咁我哋頭先就講到咧，第4個就列名單嘅優先次序。然後咧，你要去 make sure 咧，你喺你嘅日程表或者你每週每個月咧，你要撥出適當嘅時間做呢件事情。如果你真係認真嘅話咧，譬如一個禮拜或者一日，你當佢如果做個用家嘅話咧，一個禮拜可能係3、4個小時就夠。但係如果你想話學到用免費產品啊，能夠賺到少少零花錢嘅話咧，可能一個禮拜咧都唔需要10個鐘頭。但係如果你話咦，我真係有少少認真嘅話咧，可能你每日係唔超過2個鐘頭就得。咁能夠做到咩咧？我日後慢慢話俾你聽。但係呢度咧，好認真地喺你嘅每一週嘅或者每個禮拜嘅重要與否嘅次序入邊咧，你將佢擺咗頭3位啦。家庭啊、事業啊或者健康啊呢幾樣嘢都可能第3位。如果你將 doTERRA 擺喺你3位、第3、第4入邊嘅話咧，即係3位之內咧，你一定會成功。但係咧，我哋點解咧？因為我哋係可以在家工作。照顧你嘅家庭，培育你嘅健康，甚至乎幫到你好多你身邊嘅朋友。咁但係唔好勉強，我哋係即係focus on 嗰啲係 buy in 嘅人，佢暫時係唔接受嗰啲咧，你可以了解。100個人入邊咧，總係有幾十個係唔接受嘅。好啦，我哋充分準備咧，然後先係邀約。頭先我只係講咗一半啫，12個 step 入邊嚟到呢度。咁跟住後邊7、8、9、10、11嘅話咧，我係留翻下一節同大家講，你可以 clip 咗個圖啊，簡單話俾你聽咧，點樣做面對面嘅演繹啦，點樣幫助別人咧去開一個佢可以越買越便宜嘅會籍啦，甚至乎咧策略性，如果佢想做事業嘅話咧，佢策略性地要建立一個組織，咁要揾到一啲即係所謂 committed and capable
佢又有能力，佢又想做嘅。有啲人有能力，但佢唔想做嘅，係嘛？有啲人好想做嘅，但佢未曾發展到佢嘅能力嘅話，呢個都要小心嘅。好啦，然後再要做一啲嘅 wellness consult 啊，健康嘅分析表啊，又支持嗰三個真係committed and capable 嘅經營者去經營啦。咁然後你自己點樣強化你自己嘅話，呢啲係下一步再講。嚟到呢度嘅話咧，我先係今日講咗大概10分鐘度咧，就第一 part 喺呢個精英訓練營嘅前邊嗰橛咧就講到呢度。跟住咧 stay tuned 下半橛嘅話咧，我會俾你講埋其他嘅6個 part 之外咧，俾你開始睇到我哋喺準備入邊嘅呢20-30頁本 notes 入邊咧個 key point 喺邊度，然後你自己咧就花啲時間去做功課，然後我哋再討論，好嗎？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for your time.